Hello，我係今日主持人 Andy， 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天悅志頻道。嗱，今日帶嚟呢個樓盤嘅話呢，係受好多人嘅歡迎嘅，好多人都買到呢個地方。但係呢，我就匪夷所思啦，因為呢個地方本身呢，就係中山壇一個樓盤嚟嘅，就係屬於比較入嘅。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同埋港北關口嘅話呢，最起碼要25分鐘嘅。新武會員店嘅話呢，去到都要成15分鐘。嗱。呢個地方冇車揸嘅情況下呢，係好難出行嘅。同埋呢，要買個餸，根本上冇一個大型嘅市場，同埋呢，冇一個大型嘅超市要俾你去揀嘅。嗱，呢個樓盤仲係唔係現樓嚟嘅喎？仲要連大先交樓嘅。嗱，仲有咩呢？佢呢度呢，話單價9000，嗱，首期嘅話呢2萬蚊搞掂喎，都唔知係咪呃人嘅。嗱，跟住鏡頭入去睇睇先。好啦。依家咧已經嚟到我哋嘅園林啦。嗱，啱先嘅劣勢嘅話咧，已經係同大家分析過啦。咁啊，睇下我哋呢個樓盤嘅優勢喺邊度先。嗱，入咗嚟之後咧，大家見到我哋身後嘅話咧，有個千畝嘅大湖嚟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嘅景嘅話咧，喺其他樓盤係揾唔到嘅。啊，同埋咧，你平時落嚟散下步、做下晨運、跑下步嘅話咧，完全冇問題㗎嚇。咁啊，就係驚你懶啫。如果唔懶嘅情況下，落嚟跑一圈。30分鐘嗱，舒舒服服。同埋咧，我哋呢邊嘅優勢喺邊度咧？呢邊嘅優勢，佢點解收樓嘅話咧會咁遲咧？因為真係唔夠賣嘅。呢度賣嘅量嘅話咧係非常之大嘅啊！佢呢度年尾交樓，點解會仲有吸引咁多人過嚟買咧？就係呢個敏捷地產係一個上市公司，同埋咧交樓嘅話咧係保質保量嘅啊。同埋我哋咧。去到三武會員店15分鐘，去到港珠澳大橋25分鐘。雖然話咧路程係遠咗少少啊，但係咧我哋嘅交通咧係好方便嘅。嗱，直通巴可以直接翻到我哋香港荃灣同埋太子。嗱，仲有咧，你哋如果係話住得近嗰啲，唔使過去荃灣太子情況下咧，你可以坐翻我哋5蚊雞嗰啲巴士去到港珠澳大橋，直接搭金巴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嘅啊。咁咧去三武會員店啊都有大巴可以直到嘅。2蚊雞就可以搞掂啦。佢樓下嘅話咧，雖然係冇好大嘅市場，同埋咧好大嘅超市，但係咧佢有個咩好處咧？我哋大陸依家興嘅話咧，興美團啊，或者係三武會員店直送啊呢啲。哇！我有好多客嘅話咧係點咧？佢依家嘅話咧喺香港咁啊，準備過嚟，佢就已經喺手機度嗰度落單㗎啦。咁啊嚟到屋企嘅話咧，個菜咧已經係送到㗎啦。咁啊幾方便嗱。不過咧，我哋樓下都有啲前大媽啊，有啲新鮮超市啊，呢啲嘅話咧已經有晒㗎啦。不過唔緊要嘅，你落到樓下都可以買到啊。同埋咧，我哋依家有個大型嘅超市都已經喺度動緊工㗎啦，後期都可以用到嘅啊。同埋咧，點解呢個小區咁多人入住咧？啊，起碼都有成80%嘅入住率啊。所以呢啲樓盤嘅話咧，佢嘅流通性咧係好高嘅，你唔使驚咧，呢度會吉住喺度，或者係租唔出去，或者係後期你冇錢啦，想放出去冇人要啊。呢度嘅話咧，8所學校喺度嘅啊，好多人嘅話咧爭住買呢啲地方嘅，因為啲細路仔讀書嘅話咧係一定要嘅啊，所以話咧呢度嘅優勢係非常之多，同埋咧佢仲係2萬蚊首期，呢個係真實嘅，啱先已經問過銷售㗎啦，2萬蚊首期，月供嘅話咧先3000蚊啊，仲係咧送埋家私家電俾你。依家仲有一個勁爆消息係咩咧？佢仲可以送埋你一張4萬蚊嘅車位券啊！之前嘅話咧，呢樓盤收咗樓之後8萬蚊先買到嘅，依家送4萬蚊車位券俾你，相當於啲4萬就可以攞低㗎啦啊！跟住落嚟嘅話咧，去睇睇我哋用品間先。好啦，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我哋睇呢個示範單位咧係一個89方嘅3個房2個洗手間嘅啊。咁啊，跟住鏡頭入嚟睇睇先啦。入咗嚟之後咧，就大家見到嘅，因為呢個咧係一個精裝收交付嘅門啊、指紋鎖、密碼鎖已經係送晒俾你嘅啊。同埋咧，左手邊就見到我哋一個玄關位啦。玄關位嘅話咧，可以做一個倒頂嘅鞋櫃啊。同埋見到我哋呢幅畫嘅話咧，係全贈送呢啲家私家電俾你嘅啊，全部都寫得好透明嘅，直接寫喺嗰個我哋嘅合同上邊嘅嗱。入到去之後咧，就見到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係一體化嗱，所以見到嘅送，全部都送晒嘅，空調、冰箱、洗衣機、電視櫃。電視同埋梳化呢啲全部送埋嘅，同埋包括出邊嘅洗衣機啦嚇。咁呢個陽台咧89方唔係好大嘅，
同埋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嚟到我哋嘅異地樣板間嚟嘅。咁呢間望出去嘅湖景嘅話咧，其實89方係望唔到嘅。但係你如果需要望到湖景嘅話咧，我哋有108方係直接望到呢個千畝嘅大湖啊。咁呢個89方其實佢啲景都好靚嘅，佢係直接可以望到我哋嘅內園景色啊，喺個樓網嘅位置嚟嘅，望出去嘅樓近佢係非常之闊落嘅啊。個感覺嘅話咧都係 OK 嘅。咁啊，睇埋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咁啊，廚房嘅話咧都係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啊，冰箱同埋我哋嘅3件套啊，都係送埋俾你嘅。跟住鏡頭嘅話咧，入嚟睇下我哋啲房先嚇。我哋啲房嘅話咧係3個房，2個洗手間嘅。咁第一個洗手間啦，佢都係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啊，3段式嘅開門設計啦。呢個3段式嘅話咧，其實好多開發商做唔到嘅。呢個開發商做到嘅話咧，你入到去嘅感官同埋舒服嘅話咧係 OK 嘅，同埋咧仲送埋一個明窗嘅嚇，咁啊就唔使話成日都濕濕立立嘅。咁睇埋我哋第一間房先，呢間房嘅話咧，大家見到嘅所見就即所得噶啦啊！床、窗簾、櫃同埋床頭櫃全部都係送埋俾你嘅，包括個窗簾都係啊。你好似呢啲80零萬啊，可以揀翻呢個3房咧，就其實已經係平時過嚟度假旅遊啊，平時過嚟玩下呢啲人嘅話咧，係全部已經係啱晒㗎啦。同埋咧，呢個房嘅話咧係一個陽台嘅佈建嘅呢個開發商。咁佈建嘅話咧，佢係送一半面積嘅。咁啊後期嘅話咧，呢個窗咧係需要自己去加嘅。加嘅話咧係冇問題嘅，開發商咧係允許你哋去咁樣做嘅。你如果唔咁樣做情況下咧，都可以做翻一個陽台嘅位置。咁啊喺度 BBQ 啊，咁啊，如果係中意打麻雀嘅，咁啊風靡起身啊，3、5支機喺度玩下都 OK 嘅。咁最後咧就睇下我哋主人房啦。依家主人房嘅話咧都係所見即所得啦。咁啊床、櫃、床頭櫃、空調、窗簾呢啲全部都係送埋嘅。包括嘅話咧，我哋一個套廁入邊啊，呢啲嘅話咧都係全部做好晒啊，送俾你嘅啊。好似呢啲平靚正嘅單位咧，如果係大家中意嘅情況下啊，可以加我WhatsApp啊，我咧就將啲資料發俾你，或者 call 我直接可以睇樓。我哋香港嘅話咧係直接有車去到你屋企接你過嚟免費睇樓嘅啊。